有何永成喺度。大家好，熊仔啦，你叫我已經係環遊過全世界嘅旅遊達人啦。呢個米芝蓮啊，你有冇要求咧？有冇真係揸住本街 book 啊咁樣去追啊？冇嘅，因為冇錢，除非一個好為食嘅朋友，即係好似你咁，你帶我哋去食啲米芝蓮咧，咁就好啦。你知唔知米芝蓮嘅由來先？車胎嚟嘅啫嘛，唔係咩？係啊，咁點解會有粒星咧？你對美食有咩要求啊？好食抵食。咁你最中意食咩先？我哋而家食西餐嘛，食魚啦，食魚啊，係啊，同你一樣。多嚿魚啊！唔係講嘢食，梗係要有廚霸喺度啦。你煮嘢食咁叻，去到米芝蓮餐廳，其實佢哋都會有壓力嘅喎。唔會啊，欣賞咯，梗係。你會有咩要求咧？冇咩特別大要求，我覺得同邊個食係最緊要咯。同你食乜都得㗎啦。哦，真係太 sweet 啦！富橋都好多嘢 allergic 嘅喎，又唔食得海鮮。所以其實你唔使問佢嘢咯。好耐冇見係咪？咁啊，細仔出世嗰陣幾多磅啊6磅13盎司。你食咩可以食到個仔咁足磅咧？第二胎其實就係咩都食，反而咧阿弟弟啲頭髮仲多啲添。外國讀書中意食中餐西餐先。中餐越嚟越大咧，就好 appreciate 中餐多。但係你哋又中意美酒嘅喎，咁中餐點樣揀美酒咧？美加咧就好難揾啲靚酒，因為我哋係中意飲法國酒嘅，喺香港就會食得開心。智利酒都唔得㗎。最好就法國酒啦。你哋嘅斷片嘅情況有幾時常發生咧？最近少咗，我都冇乜飲酒嘅。擘大眼講大話，斷片情況真係唔記得啊，因為斷咗啦嘛。